Hello，各位觀眾，歡迎收看有眼培根。咁咧，我哋今次咧就繼續講見咗一個過山車嘅。咁上一集我哋講咗我哋去到嗰度，因為位置唔夠錢，然後咧咁我哋都見已經拍嘅時間差唔多，咁我就講咗一句話。再拍落去就冇人睇㗎啦，所以就完咗段片。咁咧，我哋今次已經升級咗啦，重生咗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係我哋嘅第二集，見咗一個過山車嘅第二集。咁我哋今次就講我哋重生咗之後有啲咩呢啲鐵軌咁樣嗰啲嘅。咁事不宜遲，開始，係咪？好笑咩？叉車場係咪我隻叉吉落停車場？搞笑嘅，我買一個。Hello guys， 好似死咗機。哦，買到啦。咦，好似亦都有新路軌。就係冇呢個，就冇想拍嘅呢啲。我哋睇個叉車場係咩？仲我上一次話題話要擴展呢度。咁我哋唔可以睇新嘢住。我覺得我哋改變策略嘅，過咗咁耐，改變下都唔係問題。哦，呢個同埋一個轉彎嘅。可以咁樣整嘅，可以，好似唔合理喎，呢個我覺得，都唔要調整一下。好似都唔合理，算啦，維持唔好策略咯。嘿。點啦？睇下先，有啲咩好呢？睇跳上叉車場，睇見到啦呢邊先。等陣先，
我哋就繼續做咩做？上嚟，哇！我已經心中有數點氣，所以亦都買咗相應嘅零件。就係咁，等我兩個交換下，咁我哋嚟試下呢個位先，試行。呢個嘅缺點就係一跳就跳唔上嚟。喂，球啊 ！Yes， 呢個都係 Yes， 有呢個減速啊！我最恨呢個位，不過就係咁樣試嘅。有就係因為呢啲好刺激嘅路段可以賺唔少錢，有你可以焗先，梗係唔早講嘅。我而家仲未有心中未有數點起喎呢個位，最先買咗佢先。咁我哋就大概咁起㗎啦。等我唞陣先。OK， 咁繼續唞完啦。喺後講，等我搣水先有。飲啲水先。有感笔電的 AMRS 飲水行動。我飲埋再試。Bro，come on， 好似我哋 keep 住喺第一次嘅呢個位，太 noob 啦，你實在。因為車上衝入，有人玩過。Oh my god！ 我哋算啦，佢唔玩啦，我哋繼續。我哋會 keep 住喺呢個位咧。因為呢個位好似跳都係跳到上嚟，真的，不是假的，是真的。咁啊，哎媽呀！頭先係點上去？點樣跳上嚟嘅？嗰個人咪就係攝拉上嚟嘅吧？哎，等係翻頭先個位先。你哎 bro，come on！哎呦喂！有冇坐唔飛箭啊？直接俾我飛上去啦，不如。Oh my gosh！ 我係試得路拐。
Pro。Yes。冇再衝落去個球啊！我諗我直到鬼先，工程師。咁我哋陣間會再 check 翻工程師係咁攞嘅。我哋影片最後會 check。有呢個向右，有個綠豆人撈過嚟，但係太中意培根頭咧佢。培根頭好常見嘅。有隻蛋直接駁翻去，直接駁嘴駁翻去。介紹嘅，有隻柚就係用咗1GB，同上次差唔多。我哋已經用咗1GB 嘅一半啦。我記得上集好似都係咁。老實講，其實我今次錄呢係一氣呵成㗎，兩仔一齊錄嘅。所以我當然會記得咁清楚，原因就係咁。因為熒幕錄影有時我已經用咗幾多。拜託，我揾唔到啊！我頭先想買咩嚟咯？係直路鬼，冇貨啊！直接俾我買到。太 rich 啦！知道 rich 係咩啊？有錢。Pro， 我哋再買多個轉彎路位啊！買晒佢。咁我哋就繼續起。What the heck？ 面數1005，你做咩突然間走出嚟嚇我啊？我打唔夠大啊，俾你嚇到 oof 啦！搞笑啦！直跑道飛機啊嘛！我覺得轉彎係一個人。有起飛機，買晒佢，太亂。原來點上去咧？咁啊，可以。你愛我，我愛你，你愛我，我愛你，你是冰送甜蜜蜜。第一仲唱起咗呢首歌，我好奇。又其實我想多謝遊戲打我臉。多謝遊戲繼續打我臉，只要唔好再打我臉就得噶啦。不是哥們兒，你是有問題還是啥？這操作不好嗎？不是。呢個可以直接跳上嚟，我想講。有諗下呢個已經駁翻，諗到啦，呢度直接完，唔錯。係咪個圓嘅路位翻嚟先？等先，冇貨，多謝遊戲打我臉，頭都唔夠片，玩下人哋先。呢個人唔錯嘅進度，我哋試下。我諗我嗰個咁密集好難行嘅喎，不如玩下。
我哋需唔需要講翻普通話？我可以某部分講普通話，其實我識嘅，只不過我都想講廣東話，不過都唔會講咁多，因為我都唔想講，因為我想直接講翻廣東話，因為我會繼續講，唔會斷。除咗啲咩要揀 B D N 我試下你啦，呢個 mini show 1005客嗰個人。徑直起飛，山航啊！塔台話不要起飛猶豫，有山航話收到，徑直起飛。張鳳話禁止起飛，聽咗禁止起飛，禁止起飛，因為好遲啊啲普通話，所以佢將禁止起飛聽咗徑直起飛。梗係特登應該，你確定你要轉咁高？報告塔台，我哋已經喺巡航高度36,100英尺海拔，而家正在下降高度。報告偏離航道，發生墜機。OK，我今集就嚟解釋一下點解我會突然間全部影片都直接用口講。近排我收到個觀眾投訴，話唔好喺 Roblox 直接講啦，不如我又唔想打字幕，咁所以我就諗到個方法，我就直接講翻我都想大家咁樣溝通一下，咁所以我都諗住直接講好耐嘅其實。真係有啲因素我唔講咁因素，總之而家我就諗到解決方法。一，噪音，聽唔聽到？有收音機聲。冇錯，佢哋喺度聽緊收音機。我唔知佢係咁中意聽粵曲。Bro， 咁所以呢個係夜晚拍片嘅，我臨夜趕工，咁喺呢度係我直接講嘢㗎。慢慢大家都係多啲溝通。自從有個新版嘅人同我一齊話咩之後，我哋都訂咗對方，總之大概嘅時間人都知啦。佢都有講，我都係講，有佢講我都其實唔可以講嘅。總之大概嘅時間都知，總之睇就係啦。今次我唔信我挑戰唔成功。喂塔台，我哋而家喺巡航高度36,800英尺，咁你下降高度，我哋會減速。山航機長，剎車，山航反覆提到剎車，打開反向，我哋嘅反向器即係反推，等佢偏咗呢個位加呢個位，決轉速度，喐少少剎住，我要學識控制油門。等我哋又要衝翻落，又剎住，我哋要衝落去，諗嚟剎住，控制好航速。OK， 剎住 ，yes。Amazing。
然後我哋直接喺幾乎到長隆高度嘅高度跳落嚟。咁咧咁就差唔多啦。我哋封埋呢個位，咁就差唔多完。咁咧大概點學咧？咁我時間咧又係咁講啦，差唔多啦。時間咧又差唔多啦，大概講咗啦。咁咧我都唔多講，咁我哋俾大家睇埋嗰個就完啦。咁俾大家睇埋呢一個，快啲！有啲慢啊，老豆我覺得。所以呢個話我會暫停嘅。Alright， 咁我哋而家已經鋪到揾到啦，咁撈到啦。咁我哋有一個徽章，就係第一條路軌放我屋企第一條路軌放咗稀有度，全部人都攞到，係免費嘅。有曾經有806,335 10萬位數嘅人攞到啦。有歷來已經有485,520,300好多嘅人攞到。訪客就係搭其他人嘅車，咁我哋嗰一集咧，第一集嘅時候已經攞到啦，因為嗰時我搭過人哋架車，咁咧就92.5% 人，因為有啲人唔知原來可以咁樣，咁係免費嘅。咁尋日咧就有608,478個人攞到，咁聽日都可以見到我噶啦，其中一個就係。有歷來就361,3,018嘅人攞到。有工程師就係放50條路軌，我終於知道頭先突然間話咩工程師啊，原來放50條路軌。有稀有度咧，咁就原來佢呢個係話難度啊，因為係要課金成咁樣講免費。有呢個咧就34.5% 嘅人先做到，可能有啲人成日唔玩咁樣，中途已經走咗。咁咧，尋日就有226976個人攞到，咁歷來就有1256446個人攞到。咁其他咧就係2星級，即係你嘅第一次升級，咁就稀有度66.8%，係簡單嘅。有尋日就有439,841個人攞到，咁歷來就有2629093個人攞到。然後摩天輪必須成長就係擴充啊，你嘅地板就咁擴充，咁又攞到啦。第一集嘅時候，稀有度52.4%，咁係簡單嘅。咁尋日就有344,549個人攞到，咁歷來就有203,0108個人攞到。呢個係甜蜜騎行。開啟新嘅手推車，咁會唔會就係我第一集話見到嗰人有綠色嘅車咁？但係應該係嗰個，因為困難，就有18% 嘅人攞到，咁就係佢係其中之一。咁我就之後第三集可能會出嘅，未必出。咁我第三集如果出嘅話，可能都會研究下嘅。如果我記得，因為好似未必會一次過拍埋第三集噶啦。咁尋日就有118,146個人攞到，咁歷來就有516,088個人攞到。咁二階所就使用手板手唔使，我唔知喎。咁我可能之後都會研究下啦。咁稀有度就係10.7%，係困難嘅都係。咁尋日就有70424個人攞到。咁可以少人咪難啦。咁歷來就有350,912,914個人攞到。咁首次喜歡就係第一次有人中意嘅你個起嘅嗰個咩？咁稀有度咧就係41.8%，咁就係中等嘅。咁昨天即係尋日有幾多個人攞到咧？咁就係275,194個人攞到。咁歷來就係168,550,3個人攞到。咁有10個人唔中意咧，就神人啦，得0.7個人嘅啫，咁難咩？咁昨天尋日咧就4436個人攞到。咁歷來就係得24,170個人攞到。哇！咁
咁100個人工嘅啦，你講咩嘅話真係好難。神人0.0%，係咪得13個人？歷來得84個人，咁仲有0.01%啦，就唔叫0.0啦。咁就大概係咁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呢就到呢度，多謝各位。咁記得訂閱同喜歡啦。咁呢個係對我哋嚟講最大嘅支持嘅，多謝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我哋喺首頁，拜拜啦，完。